今日買咗幾隻咖啡豆返嚟測試一下。呢隻係藍山一號，呢一隻叫做翡翠莊園，呢一個就係貓屎咖啡豆。咁其實表面上睇嘅話，呢隻炒得比較深少少。呢兩種嘅話炒得就冇咁深，但係呢隻比較大粒少少，但係當然呢隻都貴，呢隻100克400幾蚊，呢啲係300零蚊。感覺上味道呢隻炒得比較熟嗰隻味道。呢隻炒得冇咁熟，但係好似飲落去嘅味道都係差唔多，唔知係咪我唔識沖。睇上去顏色嘅話，呢隻係貴嘅，比較大粒啲。呢300零蚊嘅話就比較細粒少少。呢隻係藍山一號。藍山一號嘅形狀係咁樣嘅，呢隻翡翠莊園。翡翠莊園嘅話，好似比藍山一號冇藍山一號咁靚仔，但係呢隻就炒得比較燶少少，可能深度烘焙。飲落去嘅味道其實我感覺上係差唔多，但係價錢就唔一樣。當然我唔係欣賞咖啡嘅人，我只不過係一個整咖啡嘅人，只係今日對呢幾種豆做一個研究。之前有個客嗰啲豆係生豆，擺落部咖啡機度係搞唔到嘅，類似呢一種。呢啲就佢搞呢啲就冇問題，呢啲深度烘焙嘅話，佢係可以搞得到嘅。但係佢唔知點解佢部機可能真係前期不停咁搞呢啲生豆，所以搞到嗰兩把刀都燉晒嘅。講緊就3種咖啡豆嘅對比就係咁樣啦。但係飲落去嘅味道我感覺差唔多，聞落去嘅呢隻嗰種點講好咧？呢種貓屎就聞唔到貓屎味，但係嗰種有一種好奇特嘅香味。呢種味道比較淡少少。呢種同呢兩種好似感覺上嘅味道差唔多，豆嘅對比性亦都係差唔多。好，維修咖啡機。